賽同埋呢個財神酒店澳門香港葡製賽咧多2個圈嘅。咁但係由於而家即係安全車已經帶咗都成3個圈啦，咁就總共啲賽事完成咗4個圈嘅，得翻8個圈咧俾啲車手咧比賽㗎啦。好啦，咁見到安全車就已經係熄咗燈㗎啦。換句話講咧，安全車加速埋 pit 之後咧，咁其他賽車手咧都可以加速，咁個比賽就可以再重新咧展開啊！見到梁恩榮已經追到潘德俊好貼㗎。冇錯嗱，梁恩榮嘅起步好好啊，今次就因為其實安全車嘅駛入 pit 咧，梁恩榮就一路跟住潘德俊啦。係啊，咁睇下咧翻到落嚟直路方面有冇機會對呢個潘德俊構成威脅啦。哇！已經抽出嚟啦，梁恩榮已經睇埋東方灣之前有冇機會攞到有利嘅線位嚟搶先啦。嗱，我哋就要關注一下啦。潘德俊係醒目喎，咁啊壓住嗰條內線咧就係頂住，咁啊等梁恩榮咧就係未有機會抽出嚟啦。呢個去到文偉都上嚟啦，哎呀，過咗添啦，已經係啊，哇，好厲害啊！2部 Chevrolet 已經係領先緊啦。哇，咁變咗對於潘德俊就好有利啦。咁另外咧，李傑明亦都上咗第4位㗎。李傑明都上咗嚟㗎。係啊，冇錯，即係李傑明咧，雖然佢個前嘅泵把已經係爛晒啦，但係都上咗第4位啦，已經。換言之咧，咁頭2位係1部 Chevrolet 啦，2部嘅，咁之後咧就係2部嘅 Honda CL7啊。係啊，雪佛蘭鬥本田啊。不過李傑明嗰部又並非廠車嚟嘅，佢就係由1部咧本身嘅原裝車嚟改裝嘅啫。我見到佢上路都有少少俾後面嗰個 FD 嘅挑戰啊。係啦，就俾香港車手羅偉龍挑戰緊佢嘅。但係我哋要對梁恩榮嗰手車咧就係好有信心㗎，希望咧喺上路咧就係一路俾啲壓力前面，咪落到嚟下邊咧就係有機會啊搞一搞佢，咪即刻升翻上去呢個第2，因為佢咧個排位時間係非常之好嘅。但係點都好咧，而家馮文偉咧就係壓住佢嘅線或者佢嘅時間咧，相信係會幫一幫潘德俊啦，收慢少少啦。咪等佢行遠啲，咪就算自己俾人過咗咧，都唔好咧，就係直接威脅到頭車同隊嘅呢個隊友。咪後邊咧就係爛晒嘅頭巾把啦，李傑明亦仍然咧就係追到上嚟，有嘢揩住嘅，即係我相信唔多唔少咧，都對佢個時間有啲影響㗎。咪去到海角遊雲嘅位置，咪一路咧就係去發傑灣嘅位置咧就唔俾爬頭嘅，落翻嚟下邊啦，電廠大直路咧就係睇下有冇機會啦，梁恩榮。陸仔咁啊！呢個澳門車手咧，我哋都要為佢加油啊！咪作為澳門嘅車迷，咪而家頭3位咧就係得一個澳門車手喺度啫。咁啊，另外要關注咧就係巴特華高啊，或者迪亞士，而家個位置去到邊度咧嚇？我哋更加要關注喎。巴特華高同迪亞士目前名次都暫時應該仲喺第7同第8位，但佢哋已經受住啊呢個盧家輝威脅緊啊！冇賽畫面都見到啊！咁啊，盧家輝已經咧喺度追住咗迪亞士㗎啦。去到下邊咧就係始終冇辦法啦，抽咗出嚟咁，但係呢個位置相信都幾難過得到喎，咪仍然都係吊住，咪繼續咧跟住就係馮文偉啦，潘德俊咪已經拉開咗咧，就係有接近1秒嘅呢個差距㗎啦。咁啊，即係李傑明啊，睇下守唔守得住李羅偉龍啦。咁啊，4、5位之爭呢，亦都係好接近㗎。我諗歐埋去啊，梁恩榮已經4成。冇錯啦，2、3位之爭，4、5位之爭啊，相當之緊湊。賽事咧就係進入到係第6個圈嘅呢個比賽。咪頭先喺安全車帶領之下咧，完成咗係4個圈啦。陶景灣之前仍然都係抽出嚟啊！咦，攝到喎，攝到埋去，但係俾呢個，哎呀，靚啊，好精彩啊呢個啊！呢個 overtaking 嘅 maneuver 好靚啊！咁啊變咗嚟講咧，而家你鏡頭所見咧，就梁恩榮咧已經上咗第2位㗎啦，攞去直接挑戰喺第1位嘅潘德俊啊！我哋關注翻咧，咁啊睇下見唔見到第4、第5位鬥成點先？係啦，因為頭先見到羅偉龍已經作勢過呢個李傑明㗎啦。係啦，講過唔過到咧咁樣。梁恩榮而家就係上翻去呢個第2個位置咧，就係挑戰潘德俊。咁頭先喺葡京灣做嗰個動作就非常之靚嘅，一早已經係抽咗出嚟㗎啦。咁但係唔知點解馮文偉又真係讓咗條線俾佢喎，抽到好開喎。咪當然啦，就係都睇過1、2次㗎啦。梁恩榮知道咧，就係喺嗰個位置有機會過。咁啊，而家喺上邊咧，佢架車咧嗰個性能咧就係同前面嗰架咧係不相伯仲嘅。但喺上路嚟講咧，梁恩榮做得相當之好嘅，係追到好貼㗎。係啊，直接威脅住潘德俊。直接威脅潘德俊啊，係啦，冇錯。
咁啊呢幾圈嚟講咧，肯定咧梁恩榮嗰個圈速咧會相當快啊！咁啊由第3位而家追到第2位，直情喺日本都仲有車尾添。哎呀，呢度想過啊！呢度想過啊！差少少嘅碰撞啊！咁啊，當年呢度啊，四十火車賽都炒過車㗎啦，呢個位置。哇，好近好近啊！呢個位都想插佢。我見到梁恩榮咧就係好心急啊！頭先就推一推，俾啲壓力佢。我相信佢都知道未必係插得過嘅，但係推一推佢，俾啲壓力俾你，等你出錯。咁啊，可唔可以咧就係偷到雞咧？嗱，翻到嚟咧就完成第6個圈嘅比賽啦，即係話賽事已經係過咗一半㗎啦。咁啊，見到而家1、2、3位嘅車亦都係非常之近嘅。當然啦，我哋要關注咧就係潘德俊守唔守得住咧梁恩榮嘅攻勢啦。咁啊，頭先見到鏡頭尾嘅時候，落百幾彎嘅時候已經見到啊，呢個羅偉龍已經過咗啊李建明㗎咯喎。係啊，冇錯啊，佢而家暫時嚟講係排喺第4位嘅，咁但係頭3架車咧同排喺第4嘅車咧係的確有啲距離啦。嗱，好明顯呢，一到下路嚟講咧，阿潘德俊呢嗰部 Chevrolet 就拉開咗少少啊，但一上翻上路嚟講咧，就係阿梁恩榮嗰部車咧就可以追翻貼佢嘅啦。所以梁恩榮就好想利用上路咧嚟到咧過潘德俊㗎，不過暫時呢啲上路咧揾機會就唔係咁容易啊。冇錯啦。咁啊，梁恩榮咧上一個圈嘅時間做得好好啊，咁啊2分42秒731咁啊，比阿潘德俊更加快㗎。咁但係亦都係暫時嚟講最快嘅圈速啊。係啦，咁但係而家仍然就係落後緊。我睇下啦，可唔可以再過多2、3個圈啦？可以喺下邊咧就係即係下路嘅地方搞一搞佢，因為上路確實咧爬頭嘅機會係好少好少啊。同埋以潘德俊咁有經驗嘅車手咧，上路嚟講呢啲線位即係走得咁好嚟講咧，你想插佢咧絕對唔容易啊！係啦，即係除非犯錯，咁但係如果兩架車黐得咁埋，前面嗰個犯錯咧，我相信後邊嗰個都冇乜機會走得甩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喺上邊蹦嚟蹦去啊嘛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頭爛一個尾爛，兩部都係康打阿坤嘅 CL7嚟㗎。係啊，就係李傑明同埋張漢標啊，目前佢哋喺第5同第6位㗎。冇錯啦，張漢標咧而家一路追緊啊李傑明㗎啦。咁啊兩部車咧其實咧喺初期咧都係有啲碰撞，咁所以變咗咧就兩部車都係有少少毀爛。盧家輝上去第7位㗎啦，咁啊盧家輝啊啱啱先咧就過咗呢個巴特華高爾夫亞士㗎，已經上咗第7㗎啦。去到上路嘅賽事咧，而家就睇翻後邊咧就係5、6、7、8嘅呢個爭奪啦。咁啊前邊咧仍然就係梁恩榮咬住潘德俊未放開手嘅，一路去到咧就係過一半啦上路，咁啊暫時排喺第5。澳門嘅車手咧就係李傑明啦，呢個前方程式嘅車手，今年咧就係唔夠方程式走咗過嚟鬥呢個咧係電信杯啊。咁而家暫時嚟講個成績都算 OK 啊，因為喺賽事開頭咧就有少少碰撞啊。我見到佢一直都係拖住行啊，見到因為佢前面已經爛咗㗎啦。係啊，絕對唔容易啊，因為其實咧個車頭根本已經係個毀壞程度都幾嚴重。係啊，對戰鬥力有一定影響㗎。冇錯啦。即係你諗下，我哋去跑步冇綁鞋帶嘅情況差唔多啦，讓咗你㗎啦已經。冇錯啦。好，咪喺上邊咧就係發傑灣頂一頂啦，就係後邊嘅車手，喂走甩咗喎。盧家輝好緊要喎，佢追到好貼啦已經。係啊，盧家輝就追住呢個張漢標啊。我60號嘅就係香港車手羅偉龍啦，咁佢曾經亦都喺澳門呢東望洋賽道裏邊贏過冠軍嘅，咁嗰陣時咧佢贏嘅杯賽咧就係清一色香港車手競逐嘅影湖杯啊，係即係 N2000規格嘅賽事嚟㗎。開鏡頭捉住後邊嗰啲呢紮車嘅時候咧，咪前面仍然係咬得好近，但係咧梁恩榮已經將個時間咧縮短到係0.359秒，即係話幾多咧？咪大約咧就係半架車位度啦，咪已經追到好近㗎啦，咪希望咧就係即刻望一望，咪係啦，望呢邊咧就係葡京灣方向嘅呢個位置啊。係啊，梁恩榮剛才做咗個再快啲圈速啊，2分41秒456啊。咁啊，雖然潘德俊都2分41，但係唔夠梁恩榮快。哇！呢度有機會咗插啊！插到啊！哎呀！哇！好快啊！撞咗啊！哎呀！哎呀！但係會唔會爆胎先？會唔會兩敗俱傷啊？哎呀！潘德俊開翻着架車啦！潘德俊就開翻着架車嘅，梁恩榮架車係去咗，但係會唔會個輪胎有問題咧？咁樣係因為凌空飛起咗。係啊！哇！頭先個鏡頭好精彩啊！嗱，頭先係飛起咗㗎成架車。冇錯啦！嗱，你而家慢鏡頭重播。嗱，呢個位根本係好明顯係夾硬去插佢㗎，咁於是乎咧就褪咗出去。
哇，出晒煙啊！一蹦落嚟個輪胎同個車身咧就有接觸啦，由於個都有啲衝力嘅，咁啊所以就擔心佢個車咧，甚至乎係懸掛會唔會係有問題咧？咁啊而家仲係抱住佢話，出咗翻嚟，咁但係第1、2位嘅位置已經係變咗啦，後邊嘅馮文偉有影響啊，有影響啦！但係馮文偉而家已經追得個好貼啦，已經係根本架車係慢咗啊，已經。因為頭先嗰個嘅碰撞咧，其實可以話都係嚴重㗎，因為凌空嘅車再彈翻落嚟咧，對個輪胎嘅損耗相當之嚴重嘅。甚至乎更嚴重，可能係即係令到個尾碌嘅懸掛系統會有所爆咗啦。咁所以而家雖然佢咁講啦，佢而家係暫時覺得係領先緊啊，等捱唔捱得到咧咁樣？咦，何偉出得翻嚟啦，係啦。冇理由唔玩嘅，出得翻嚟。雖然咧就係喺呢個爭凳仔嘅機會咧就係冇晒。梁一鳴仲捱得住，但係落到下邊，我相信一定會過晒嘅。係啊，馮文偉啦，以及就係潘德俊，一路就係咬住。喺表面上，喺上路嚟講咧就可以頂得住啊，但係下路嚟講咧就真係困難度好高啦。係啊，真係有問題㗎，見到架車。依家就兩部7分呢就追住呢個梁一鳴啊！分分鐘落到嚟咧係連第3都不保啊！咁啊睇一睇啦，梁一鳴，我哋嘅判斷其實係有冇錯咧？因為睇到頭先喺上路咧確實係慢咗，希望唔會有啦。咁啊，因為有啲咁嘅碰撞咧，就係排喺第4位60號車啊，阿羅偉龍咧就追貼咗少少嘅，嗱嗰張嗰個距離咧就拉近咗㗎啦。嗱，馮文偉啊已經蠢蠢欲動㗎啦。哎呀，呢度已經抽出嚟啦！抽出嚟啦，係啊！咦，入到彎啦！哇，入到！哇！呢度搏命喎，好精彩啊！翻佢喎！嗱，潘德俊就抽出嚟啦！哇，潘德俊又抽出嚟！哇！大家都係行盡晒條線㗎啦，3架。手拉手咧就係過晒呢個彎，一路向住文華東方嗰邊係過去啦。頭1、2位嘅位置咧依然係不變嘅。馮文偉上翻去第1，呢邊咧就係守唔住啦。潘德俊抽咗出嚟，揚一次，食咗嗰條線，可唔可以咧就係頂得住咧？頭先你插我，今次我唔會俾機會你嘅。潘德俊一樣嘅位置。冇錯啦，呢個位啊！哎呀，都係封住佢喎。哇！呢條線封得好靚喎，好靚啊，封得好靚。但係喺封佢嘅時候咧，就係放走咗馮文偉喎。潘德俊呢度都想嘗試啊！但係好明顯啦，馮文偉咧就已經係拉開咗少少距離啦。其實啱呢個圈呢啲3部車咧，因為有啲碰撞嘅意外啊。呢度，巴達華高同埋張漢標喎。跟另外仲有28號車劉志勇入到。俾啦，塞住晒啦，咁就冇啦。咁所以咁又要安全車或者有旗仔睇啦。會有 safety car 要出啦。呢度完全搏實晒嘅喎，究竟走唔走到咧？嗱，而家嗰個重點咧就係最前端嗰部車啦，睇下能唔能夠搬走佢。嗱，而家慢鏡頭重播，睇嚟可能巴達華高入唔到葡京灣。係啊，嗱，巴達華高冇錯啦，嗱，兩部都有碰撞，因為想搶位咁，所以變咗咧就兩條線。迪亞士就避過咗。係啦，因為劉志勇都入唔到彎啦。巴達華高紅旗。嗱，如果紅旗，我哋見到個賽事都完成咗9個圈啦，咁會唔會再鬥咧？咁樣點計咧？計翻幾多個圈？係啦，咁樣點計法咧？如果按照上一個圈衝線翻嚟咧，就馮文偉冠軍噶咯喎。係啊，因為你而家個賽事已經係停咗噶啦，咁而喺個葡京灣嚟講，似乎咧都有排搞啊，9部車都停晒喺度，咁仲有3個圈。咁究竟嗰個名次會點樣計法咧？會唔會係因為以上一個圈過終點嗰個名次咧作為標準咧？紅旗咧就係啲車一定要翻晒入去 pit lane 裏邊啦，或者咧就係喺起步線嗰度咧就係等一等。咁但係而家即係仍然係睇緊啦，嗰個清理方面咧，可唔可以好快開翻呢場賽事？嗱，頭先我哋錯失咗個機會嘅，即係出 safety car 之前，我哋冇出去執嘢。咁而家有機會啦，阿爆，我哋去咪先？好多嘢，今次仲多喎。咁今次要同啲工作人員鬥快喎，因為影響到好多部車喎，同埋同一個位置喎。嗱，喺畫面見到22號車林錦生咧，頭先喺葡京灣咧，佢都有少少嘅碰撞㗎。但佢走得甩。係啦，即係佢埋到嚟啱啱先巴達華高車，冇錯，佢都嗨到㗎，但係都仍然都仲可以行得翻嚇。
咁啊，佢咧都希望係可以完成呢場賽事啦。冇錯啦，真係要翻到嚟起跑線嗰度咧，就係停晒一架跟一架。嗱，似乎比賽一陣間會繼續啊嚇，係啊只係暫停嘅啫。冇錯啦，因為大會咧就係出示咗呢個通告咧，就話 Red